啱啱喺澳門出關過嚟啊，喺我身後咧就係拱北口岸啦。千祈唔好再買拱北口岸嘅二手樓啊，因為依家咧青茂口岸5分鐘，拱北口岸10分鐘咧，首期20零萬咧，你就可以攞得一套2房嘅住宅單位啦。而且咧係70年嘅純住宅，文水文電咧，每一戶咧都係帶獨立露台嘅，行路10分鐘過關。跟住鏡頭一齊現場睇睇。咁啊，上到嚟呢個單位啦，喺屋企門口咧，行路幾分鐘咧就到青茂口岸啦。呢套咧係50個平方嘅2房單位啦，70年嘅純住宅啊！依家睇到嘅所有硬裝咧都係幫你做好晒噶啦，洗手間咧乾濕分離啊！呢個客廳咧係南向啦，前面呢度咧係交樓有個獨立嘅露台嘅，咁一共係2間房啦，全屋咧係帶埋冷氣交樓俾你嘅。位置咧就喺青茂口岸隔離啊，行多幾分鐘咧就到拱北口岸噶啦。咁我係準備咗呢個樓盤嘅詳細資料啦，同埋優缺點測評嘅。有興趣嘅朋友歡迎評論區留言啦。Thank you。